see what they're doing.睇唔睇到下邊啊？而家從山頂等間轉返落山谷，從呢個山又走到嗰個山，下邊嗰啲黑色嗰啲就係公路啦。喺沙漠裏邊咁好嘅公路，人哋美國早就做好咗好靚嘅公路啦。你中國而家係會趕超美國嘅，所以美國非常之值得借鑑嘅經驗，由我哋後邊嗰啲人去學習同埋模仿。前邊呢就出現咗倒車現象啦，而家就係修復公路裏面嘅一段啦。之前我哋嘅車速都好快脆。咁遇到有修補公路嘅時候，就係要沿住沙漠盤山公路離開中旅村。而家係山過山嶺過嶺，從山呢邊望返去山谷，其實係好多綠化嘅。你話佢係沙漠呢，佢中間人造嘅綠化都好多。你睇下下邊一片綠油油啊，車速有啲快，睇唔清啊！你睇下山裏邊，出咗山又係山，一直沿住每個山頭響山邊嗰度轉，沿途好多車從山外邊駛入嚟嘅。如果俾我開車體驗呢啲地方呢，我